是日例湯係蘿蔔、豬骨、雞腳，仲有啲陳皮，啲燒味味應該用燒骨嚟煮嘅湯。夠晒最火。肥叉咧就唔係肥到一大嚿肥膏咁樣嘅，呢個好似肥咁嘅位咧，爽啊！有啲似第一刀喎，啲肉又夠鬆軟，鵝背都幾靚仔啊，顏色又美麗，係肥咗少少啫。肉鬆軟皮脆，啲皮膏都唔韌嘅，咁香添。燒肉塊皮都脆嘅，係勁鬆軟嘅喎啲肉，使力都可以咬到個燒肉。好耐冇見過分皮啦，呢個厚度啱啱好，有落去唔會太攰。都有啲彈牙。飲啤酒一流啊！個飯都粒粒分明，會黐埋一嚿嘅。個鹹蛋靚到黐咗先，飆晒油。哇！個乳豬靚仔到咧，塊皮起晒沙㗎，一半肥膏一半肉。呢度嘅 MVP 就係呢件乳豬，皮脆肉滑，好食到不得了。亞軍就係呢件叉燒第一刀，肥膏夠爽，肉夠鬆軟，好堅。燒肉只係輸咗塊皮啫。佢個肉質一啲都唔韌，軟腍腍，超晒班啊！燒鵝同埋分蹄都好好食，可惜佢哋嘅對手太強啦。例湯都好好飲，哇咁快就清晒啦！乳豬四寶飯73蚊，燒鵝加20蚊，分蹄加10蚊，加埋個例湯7蚊，總共110蚊，就已經係燒鵝乳豬6寶飯啦，仲有湯飲添。呢度仲會派飯俾老人家添，要撐。